嗰個牛角做咩？好實個牛啊嘛！加油！叻叻，仲爭啲，仲爭啲。佢一格一格加深嗰個難度嘅，係啦。個腳打開少少個腳，打開少少，硬住個腳，硬住，硬住，係啦，爭少少。今日中午冇食咁多先得啦，咁樣睇落去。花盛開嘅時候就好靚呢一片。
真係分唔清啊！唔好亂讀啊，俾人笑。個靜字我識，梁啟超我認到，沈家炳我認到，韓非子梗係認到啦。點做？余靖啊！咁啊，翻查咗一下，即係記錄，即係歷史記錄咧，就係廣東韶州曲江人，即係而家嘅韶關市啊，曲江區人士啊，1000到1064年間嘅一個人物，個政治家。唞下先，飲啖水先。呢度就比較寧靜。即係出邊嗰度咧，就好多人喺度卡拉 OK 啊，個個都係表演家、藝術家。呢度比較清靜一啲。嗰度逆光，我喺底下呢度影上去，一陣間再出邊影一影，好靚啊！嗱，好靚，呢棵一樣㗎，呢棵未開，係啦係啦，係，呢度係社會主義核心價值公園啊，叫做。你一聽到山頂就驚啊，驚行樓梯啊！嗰邊櫻花樹啊，呢邊我唔啲梨花我認到，對面山嗰啲。哇！我哋行到好遠喎，半山喎呢度。你回頭睇下，哇，都幾犀利喎我哋。你睇下，我嚟，媽咪你幫我影，我去。哎呀，好凍喎，啲水都好涼嘅喎。媽咪你過嚟試下。我唔試，過嚟睇。睇下呢度，望下呢度，好涼喎！哎呀，好涼啊，好舒服啊！嗱，係啦，即係啱啱嗰度兜就喺呢邊落翻嚟，咁呢邊都可以上翻追月樓嘅，咁呢度上翻去都好近嘅，啊，係啊係啊，所以話兩條路都可以上到山嘅。
Bắt người à?